嚟睇下嚇，呢個一個18K 雙嵌嘅戒指，18K 雙嵌戒指嗱，呢個係葫蘆嚟嘅，就我哋睇個料嘅長度係6.5，闊度呢就係4.5嚇。呢個戒指呢，其實佢嗰個我覺得呢，佢個小巧精美啦。嗱，呢啲唔係偽料嚟㗎，呢啲真係正式面料嚟嘅嚇。我哋睇佢個雙嵌呢，我覺得呢，佢我覺得幾精美啦，同埋呢啲係好 casual 嘅款，你隨時帶返工又得，出去就算係約會啊呢啲咁，我覺得呢啲都係為你個手呢係加分嘅。有時呢，我哋手呢，即係比如講同朋友交談嘅時候呢，你個手指間嘅喐動嘅話，其實呢，即係呢個都可以為你帶嚟一個優雅嘅個人魅力啦。咁呢一個編號呢，就係685號，佢嘅價錢呢，就係6780蚊嘅。咁啊，呢一份料呢，其實同料呢都有幾隻㗎，我逐隻嚟介紹啊。嗱，呢一隻佢哋嘅價錢都一樣嘅，6780嗱，跟住再嚟一個呢，就係685號啦。而佢呢一個雙嵌呢，就唔同咗喎，嗱，佢係呢一個呢，係有一個托底去包住嘅咁樣。佢同一份料個葫蘆尺寸亦都係一樣嘅，咁但係佢呢一個呢，就係設計款式，佢係做一個包裝嘅喎，嗱5.9，佢嘅 size 差唔多嘅。呢個呢，佢就係亦都係呢個價錢嘅6780。我睇佢呢個外圍嘅尺寸係9.1。呢個上手呢個設計款，我覺得係幾得意嘅，好似一個碗咁樣包住個葫蘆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同料嘅再第三隻嗱，呢個呢，就有一個流線嘅設計啊。嗱，呢度咁樣。呢個呢，就係主打一個線條尾啦，咁邊邊仲有一啲箭碎去做翻點綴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俾人感覺呢，就比較纖幼啲嘅感覺，而且佢哋嗰啲雙嵌係非常之細膩㗎，嗰啲款式啊，嗱，你睇佢啲做工啊，覺得係相當精美嘅。佢哋個葫蘆嘅尺寸，我諗都差唔多啦。嗱，呢個就都係6點幾左右嘅，係啦，都係6左右嘅，差唔多價錢嘅一個吊墜啊，一個嗰個戒指啊。好。咁跟住嗱，圈口嗰方面呢，大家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可以免費改一次圈口㗎嚇。咁就見咗幾隻簡約款呢，我哋再嚟一個勁少少嘅豪華版啦，好冇？哇！呢個真係相當豪華嘅呢個戒指啊！咁佢呢個款式啊設計得係好靚啦，下邊呢就係一個花形嘅，上面呢就係一個葫蘆啦。而家呢個花形嘅設計呢係相當動感啦。個花瓣入邊係鑲滿咗鑽石嘅，呢啲就係豪華版啦。呢啲就咁當然你揀得去做一個豪華版嘅話，咁證明佢嗰件料都要翻咁上下，你先至會做一個豪華版啦。咁佢個底呢，就用白色嘅鑽石，而上面呢，亦都用一啲黃色嘅寶石咧去做呢個點綴，好似一啲露珠咁樣滴喺上邊啦。呢個相當靚嘅一個吊墜，呢個戒指啊！呢啲係戴上手啦，真係滿滿嘅存在感啊！呢個長度呢，就係11.5，闊度呢就8.7嘅呢一個。
嗱，呢啲我哋價錢係買得平啊！如果呢啲喺珠寶店買呢，佢唔會係呢個價錢俾你買到啦。我哋個編號呢就688號，佢個價錢呢就48000嘅。咁如果呢啲呢，你喺一啲珠寶店嘅話，呢個你話整個係哪吒頭啊！如果呢個呢係出現喺一啲珠寶店嘅話，呢好多時都要10萬8萬先買得到啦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咁貴嘅，我哋只係一個48000嘅價錢嚇，睇下有冇一啲中意嘅朋友啦。我覺得其實係好有呢個性價比嘅。跟住再有一個呢，就係18K 雙嵌嘅冰豆啊！呢個呢係有一個極光燈嘅一個效果啦。你睇下呢度，佢呢度好似你見到呢個非常之好似一個流動一個光影嘅效果啦。睇佢呢個係可以拆得開嘅。哇！拆得開之後呢，顯得更加冰啊！呢度真係一粒冰豆啊！蓋中蓋，重金雙嵌，真金真鑽㗎嗱。呢個嘅如果係唔用呢個蓋呢，呢粒豆啊更加冰，係咪？你睇下，呢個係好高品質嘅一個冰福豆啊！呢個我覺得唔加個蓋呢更加好睇。咁啊加咗個蓋呢，你就會顯得佢有一個嗱唔加個蓋呢就好似冰，加咗個蓋就好似白冰，調轉咗添。等下先嚟。好啦，嗱，整翻好啦，嗱，唔加個蓋就冰，加咗個蓋就白冰嚇。呢個係相當精美嘅一個福豆啊！咁呢個編號呢，就係689號啊，689號佢嘅價錢呢，就係48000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再有一個呢，就係呢個呢。好純好甜嘅一個平安扣啊！呢種平安扣係好高品質嘅喎，大家唔好少睇呢啲料啊！甜圈、甜綠嘅料其實係一啲都唔平嘅，呢一啲係屬於呢啲我哋都叫呢啲做芙蓉種嘅啦。呢度有2粒石，上面係一個心形嘅石啊。睇個尺寸係33.3啊，佢下邊嘅直徑係26嘅，厚度呢就一個5.9。呢個編號呢就係690號，佢嘅價錢呢就係6萬蚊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再有一隻呢，就係一個套戒嚟㗎。嗱，呢個係除咗做吊墜，亦都可以做戒指㗎嚇。呢個紙係好龍紙㗎喎，龍子彈啊！呢個哇！呢個紙真係不得了啊！呢個紙，而且佢每一粒石都好大㗎嚇。我哋睇一睇佢尺寸啊，長度呢就係30.9，闊度呢就19.2，厚度呢就14.2嘅。呢隻紙啊，真係令人一見難忘喎！呢隻紙真係
超紙啊！呢隻春紙啊！呢個係紙得嚟帶有少少春。呢種紙係呢隻紙都係屬於呢。哇！呢隻紙係好紙咯，我都唔識點樣形容啦。呢個編號係691號，價錢呢就係93,000蚊嘅。咁佢呢個呢係兩用㗎啦，除咗係呢個仲可以咁樣插上去呢，做一個戒指嘅。咁樣就係一個戒指啦。但係呢度嗱可以拆得甩嘅。但我覺得做吊墜都好好睇，無論做吊墜做戒指都咁好睇。不過我覺得個偏向，我自己個人偏向呢，就中意做吊墜啦，唔係呢，就嘥咗呢啲上面啲鑽石啊。我自己覺得咋。因為呢，你到時拆咗呢個出去之後呢，反正呢度拆咗，你做戒指嘅話呢，呢嚿呢就睇唔到，就係咯。將佢收咗入去之後呢，就我覺得做吊墜會好睇啲咯，真係。咁但係呢個呢，就係相當精美嘅一個吊墜啦，呢個係鑽石幾大粒，又大又閃嘅鑽石，咁啊！呢啲真係一個戴上去呢，真係一個富婆嘅級別啦，我就覺得。呢啲我哋買嘅價錢呢，就係93000。如果揀呢啲呢，喺珠寶店呢，呢啲。佢都唔知點打價啦，我都唔識形容啊。好啦，咁就再嚟一對呢，就亦都係豪華鑲嵌嘅耳環啦。嗱，嗰啲耳環其實係設計款嚟㗎嚇，你睇下佢好似一朵盛開嘅花，但係佢嗰啲花，佢個設計呢，嗱有大有細嘅，形成一個呢。好特別嘅圖案，好與眾不同。我覺得呢個戒指，呢個耳環，耳扣，佢呢啲蛋面都幾大下㗎喎。長度係7.4，闊度呢就6.5，係啦，差唔多7.7，6.4係啦。好啦，呢個編號呢就係692號，價錢呢就59,000蚊嘅。好。